小心車，小心車嚇！我急車，我有兩部車喺度。一間中餐小學下邊仲會領導另外兩間小學，咁佢哋兩間成個鎮咧係有3、4間小學。咁而家兩個，一個大校長咧就總嘅中心校長，另外有2位呢位女士都係校長嚇。咁呢個校長，跟住咧嗰度咧曹校長。第一曹校長，我谨代表靖口镇中心小学全体师生，向各位爱心有缘的到来，表示最热烈的欢迎。向长期关心、支持我校乡村教育发展的各位爱心人士，致以最衷心的感谢和最崇高的敬意。收線起來咧，要哇！呢間舊校舍幾耐？一開始就呢個。係啊，有間到7號。國際啊！係啊，新光。哇！佢出咗好多人才喎，而家係影咗翻去先清楚。呢啲係上咗啲狀元喎，啲狀元喎，啊出咗幾多狀元啊！出咗好多狀元。跟住其實我一畢業就喺呢個鄉鎮㗎，03年出嚟。當年06年喺中心小學呢度做主任，所以咧同愛心會係一直培養我哋長大。所以嗱，當初呢邊係冇嘅，呢邊係糧所嚟嘅。當初咧因為資金困難，政府係無償撥咗啲笪地俾我，我哋冇錢起㗎，所以向愛心會徐主席我哋發起一個支援我哋國內嘅一個教育，所以佢哋非常之熱心，就把呢個公營樓建咗起嚟，跟住後續咧就把幼稚園嗰邊亦都建咗起嚟。
真係為水頭人民呢個教育嘅幸福一路發展。我都好感動，係呢個校長，我就首先咧多謝胡院長、教育局同埋校長同一班老師，我向佢鞠躬多謝。點解咧？因為大家都頭先睇咗幾間學校，佢哋係喺軟件嗰邊佢做到嘢，就喺軟件咧，另外耳目一新嘅係佢哋嘅努力，我再次感謝你。咁咧，而家咧，我又要感謝咧，今日每個5點鐘起身嗰啲參加者，嗰啲學生咧，我會感謝咁多叔叔伯伯。嚟到呢度5點鐘起身，3個鐘頭出嚟，3個鐘頭翻去，冇買嘢，冇景點，就係你哋嘅愛心咧，你哋嘅付出，你哋嘅愛心，會永遠寫喺學校嘅歷史上面。每一個學生佢會好記得，俾心機讀書啊！呢句説話，俾心機讀書啊！功德碑，先生咁樣捐贈。係啊。哦，好啦，影張相啦。係啊係啊。一個呢個。2、3、4。中土養啊！我哋小學都有㗎。呢啲培養佢做咩？醫生啊，係啊。中烤藥啊，呢個中烤藥啊，後備嘅做埋㗎。哇！我哋個孫仔嗰陣時，學校都話種嗰啲番茄啊。我呢個中藥，依家好多中藥都唔到啦。不過我哋呢個有。你哋撐下周主席啊，最緊要。係啊，同我哋買嘢㗎。飲杯，麥景康多謝我哋呢個愛心。